喺 Hi-Fi 工具裏邊咧，頭先都提過啦，係有兩 set 呢啲2cm高度嘅珠嘅。嗱，記唔記得咧？我哋有4cm、2mm 呢啲好薄嘅就係2mm啦。呢度啊，呢啲2mm，同埋咧仲有呢啲咧就係2cm嘅珠嚟嘅。咁啊，點解要有兩 set 咧？除咗我哋頭先講過玩背景主格體嗰個揾柱子活動嘅時候咧，需要用到之外，我哋都可以用佢哋嚟做嗰啲空間感嘅訓練㗎噃。你哋睇下呢度，我哋咧設計咗個樣板就係咁樣嘅，就用咗呢兩個嘅柱放喺呢塊板度，咁就俾小朋友作為一個嘅樣板啦。咁咧就要用呢兩個咧放翻入去，咁樣咧先砌翻個一樣嘅出嚟。咁可能咧學生咧好快咧就放咗呢個入去之後，咦就發覺到，咦應該好簡單啫喎，但係跟住發覺到點解呢個會放唔入嘅咧？咁跟住再留意得仔細啲，就發覺到，咦原來個方向唔同喎，所以咧就放唔入啦。咁咧佢哋就要將佢轉下啦，然之後咧就再擺落嚟呢度。咁啊擺完之後做完未啊？未喎，原來呢一個咧就走咗嚟呢度。咁佢咧就要將佢搬翻過嚟呢邊，透過咁樣嘅操作去訓練嘅空間感咧，就多咗一啲嘅關節感覺嘅記憶俾佢哋啦。亦都因為透過操作啊，佢哋親身去移動過啲物件啊，喺個空間立體嘅空間裏邊，咁令到呢個空間感嘅建立咧係能夠更加嘅強化。好，咁今日咧介紹呢個 Hi-5嘅空間感訓練咧，就用呢啲柱子嘅訓練咧，就嚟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啦。